創作。咁今日咧，我哋好開心咧請到我哋嘅藝術家阮琪可擔任我哋嘅講座嘉賓喎。咁我先介紹一下阮老師啦。咁阮老師咧其實係藝術家，亦都係教育家嚟嘅。佢先後咧求學於香港中文大學同埋愛荷華大學。咁佢喺愛荷華大學咧曾經擔任珠寶與金屬藝術科嘅科主任。咁佢嘅作品咧獲好多國際知名嘅博物館作永久收藏㗎。咁佢嘅作品咧就遊走於莊重同詼諧之間，形式咧就涵蓋於可佩戴嘅藝術啦。咁同埋咧就會有啲精緻嘅雕塑嘅。咁佢好善於結合現代科技同埋傳統工藝，透過創作咧去展現藝術同埋技術嘅可能性，探索一個新嘅可能嘅。咁今日嘅講座裏邊咧，佢就會分享啲中國古典文學對佢創作嘅影響啦。咁同埋會探討下呢啲經典點樣影響佢嘅藝術實踐。咁以下嘅時間咧就交俾阮老師阮琪可，有請。咁首先咧係好多謝阿謝錦棠先生啦，同埋劉淑芬同學啦，同埋 Rachel 啦嘅幫忙咧，咁我先正有今日嘅機會咧，係同大家分享我嘅創作歷程啦。咁好高興咧，就你哋見到你哋喺度啦，咁咁忙咁嚟得睇呢個聚會。咁好高興見到李先生啦，李福華先生同埋各位嘅中大師姐師妹同學咁樣好高興好難得嘅機會。咁咧就今年咧係我啱啱去咗美國足足40年咁啲中文咧當然咧係隻狗實收啦生銹又生銹。咁咧就如果係講得唔清楚嘅，咁就不妨發問大家傾傾交換下意見，咁係最好嘅方法，係咪啊？唔係淨係我講。咁咧就嗰個係唔該。嗱呢個咧就係我點解咧？因為我由1年班到中大，到去美國讀graduate school 都有好好嘅老師。咁咧就對我個幫助咧係相當之大嘅，我對佢哋好感激。咁其中一位咧當然係李福華先生啦，係我嘅開山師傅。咁咧就對我嘅發展咧係貢獻良多。咁我喺呢度咧就向李先生致敬，同埋好嘅老師致敬。OK。嗱呢個咧係我一個創作嘅一個簡介啦。咁我覺得科技同埋社會轉變得好快。咁但係你從呢一個嘅生活裏邊嘅經驗同埋古代文學嘅角度去睇咧，人嘅性格七情六慾愛恨成仇都係冇乜點改變嘅喎。咁我就好似咧就係用呢啲咁嘅日常生活嘅體驗咧，去做一啲故事去做一啲作品。咁我個目標咧就唔係話去勸人哋做啲乜，而係話作為自己一個提示，乜嘢重要，乜嘢唔重要。呢個係最重要嘅一個方法。咁我表達嘅方式咧，有陣時係比較嚴肅啲啦，有陣時係比較詼諧啲啦。咁就睇嗰個情況啦。咁就嗱，我有啲作品咧就根本就完全咧係冇內涵嘅，完全咧就係冇古仔嘅，只係玩呢個技巧，研究呢個材料，同埋玩呢個視覺上邊嘅一個探討嘅啫。咁但係我覺得有陣時咧，呢方面咧亦都係可以係好重要嘅一個內容，係咪啊？嗱呢個咧，我覺得內容同埋技巧咧，好多時係相輔相成唔可以分開嘅。
嗱，呢一個咧係好笑咧，就係273係咩意思咧？就係 absolute zero。咁我中學嗰陣時咧係讀理科嘅，咁嗰啲物理老師咧就話啊，最凍嘅溫度就係-273°C。咁我話咩嚟㗎？唔知喎嗰陣時嚇，咁啊死記嘅啫。嗰陣時考試咁啊，去考試就唸翻出嚟咁解嘅啫。咁最近咧有睇到一篇文咧，就話啲科學家點樣發展到可以研究到好接近呢個-273°C。咁我就好上網咧就睇睇啦，咁睇下明白多啲啦。但係睇完之後咧都係唔明。咁即係話你個腦裝得幾多就裝得幾多都冇辦法啦，要接受㗎啦，係咪？咁就我記得啦，好細個嗰陣時話呢個係學海無涯，唯勤是望是岸啊，係咪啊？咁我覺得咧就係啊，學海係無涯啊，但係咧應該改咗咧就係唯勤啊，近啲岸咁啫，唔係為岸喎。咁所以咧就好多嘢你係未必明嘅，咁但係咧要接受啦，呢樣嘢咁多，呢個世界咁複雜係嘛？咁人性亦都係一樣嚇。呢個係背面啦。我當時咧係將我個 stem 咧係加喺嗰個背脊嗰度啦。嗱，呢個咧係講呢個美國人覺得個憲法咧係好似岩石咁基礎，好穩定嚇。但係其實咧，佢亦都有好脆弱嘅地方。你依家都睇到咯，個政治形勢啦。咁好得意咧，就係嗰嚿石咧係唔係真嘅石，而係用鋁鑄造咗出嚟，將佢染色係模仿一嚿石去做嘅。咁我之後咧，我會解釋我去點樣去做呢樣嘢嘅。嗱，呢個咧就係我退休之前做嘅。咁未退休之前咧，我個目標咧就係好清楚嘅。點清楚法咧？就係做啲好嘅作品啦，參加比賽啦，攞下獎啊，升下職啊，咁就係呢個咁簡單啦。咁咧就睇翻轉頭咧，咁有好多目標咧係達到嘅，咁我開心啦。咁目標達唔到咧，咁就好苦惱啦嚇，好擔心啦。咁睇翻轉頭，時間唔同咗啦，退休啦。咁睇翻轉頭咧，當然嗰個角度有啲唔同啦，係咪啊？咁就我都讀過即係蘇軾嗰首詩啦嚇。嗰首詩係咩啊？關於爐翻煙雨浙江潮啊，係咪啊？未到即係好嬲啦嚇，未到咁就之後咧就點樣去將嗰個睇翻去以前都得還未試一試啊！咁變咗咧就睇翻轉頭，你當時好即係覺得好重要嘅嘢咧，其實係未必咁重要。咁但係咧，我就未到蘇軾嗰個無一事嗰個境界啦嚇，仲有好多事。咁即係話比較係淡咗啲咁解嘅啫嚇。咁仍然係好似想去衝啊，想去做得啲嘢啦啊！嗱，呢個係背面啦。呢一個咧就好得意嘅。美國有一間好大嘅gallery， 佢邀請我參加一個展覽。咁個展覽咧係主要嚟講咧係用寶石。咁我唔用寶石嘅，我唔用鑽石啊，唔用乜都唔用嘅。咁變咗咧就我諗下，哎呀，冇理由即係強迫自己加個鑽石落去㗎，係咪啊？加個藍寶石落去啊咁嘅。咁我就話，不如咧，我做一個石頭。咁我咧就將鑄咗一個鋁嘅空嘅石頭，將佢染色，做咗一個胸針。佢哋好中意，因為咧即係同佢哋即係想像中嘅係好唔同啊嚇。咁呢個係一個我想一個嘗試。咁嗰個過程係點樣咧？我會遲啲講到技巧方面咧，我會講清楚啲嘅。嗱，呢個係背面啦，呢
呢個係空心嘅。呢個咧亦都係用鋁去鑄造嘅一個空嘅石頭。咁樣佢哋都好中意啦。呢個係即係話佢哋用好多寶石，但係我依家就做一個假嘅石頭俾佢哋玩下。呢個係背面啦。呢一個咧就係講返我開始嘅時候，我係學國畫同埋水彩開始嘅。咁你見到咧係有多竹啦，咁大家都知道邊個係做㗎啦，係咪？鄭板橋，清朝鄭板橋嘅竹啦，咁我就用咗佢嚟作為一個題材，即係commemorate 我點樣開始我嘅創作過程啦。嗱呢個咧好得意係又係嗰間gallery 邀請我做一個 necklace， 我好少做 necklace。咁佢叫到啦，咁我要諗下點樣做咧咁。But there were pranks to catch and bills to pay。咁日常嘅生活咧好多嘢要顧及㗎，咁變咗咧好多時候咧就即係重要嘅嘢咧變咗你唔覺眼啦，即係漏咗啦。咁就係呢一個嘅古仔咧，我覺得我好中意呢首歌，就係講呢樣嘢嘅。嗱呢個咧就係A note to myself, I will stamp you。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咧好多時我哋都講第一個 impression 係最緊要嘅。咁但係亦都講到咩咧？就話我哋好快對人落個判斷，呢個係好人，呢個係壞人。咁即係話冇俾空間啲人去認識呢啲人，去其他嘅人咁你可以講話日久知人心，就係呢樣嘢，即係話你要俾時間人去了解人哋啦。呢個係呢一個作品嗱呢一個咧就美國有一個告白咧，就係 Energizer Bunny， 就係白兔代表一個電池，好有能力。咁即係香港人又好中意揾錢啦，係嘛？好努力咁揾錢。咁錢邊個唔中意啫？我都好中意錢噶嘛，係嘛？咁但係咧就即係錢到最後咧就唔係你嘅 life saver 亦都要即係顧及其他嘅嘢啦。咁就係呢一件嘅作品嘅目的。呢個咁啦。你覺得咧係我做嘢咧係即係將佢分開好多唔同嘅部分去做，咁然後咧就將佢咧用螺絲去合成咁我就覺得呢個方法咧對我嚟講係好適合，因為唔同嘅 parts 咧要唔同嘅工作程序。咁如果我分咗佢分開嚟做咧，就方便好多。咁仲有一樣嘢咧，就話我個創作方法咧，我隨時變嘅，我都唔知你嗰個 step 係咩嘢。咁如果我係可以咁樣用螺絲轉嘅話咧，我可以隨時改嘅，係嘛？即係比較靈活啲啊。咁我就所以我個創作方法咧就係好多時就將唔同嘅材料、唔同嘅 parts 去點樣去移動，點樣去組合，咁就做呢個就係我個做嘢嘅方法啦。咁我有一個同學咧係有個有個建築嘅 background，咁佢做 table 做得好靚，咁佢坐低畫咗圖之後咧，佢就照做嘅啫，唔改㗎。咁我就唔係嘅，我就轉嚟轉去。咁為佢嚟講咧，佢畫咗之後咧，佢就照做，做得好好。咁所以各人有各人嘅做嘢方法，咁各適其適啦。呢個就係即係唔同嘅 parts 嘅組合啦，就做咗呢件嘢啦。呢個咧就係記錄，即係我同我個妹好細嘅時候咧，就匿咗喺我父母個床底，就玩火柴，俾阿媽捉到，當然就打親死啦，係咪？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即係
記錄翻嗰陣時嗰啲細個頑皮嘅。好在即係嗰陣時係啲木板嘅，唔係話呢家啲咁嘅嚇，啲 plastic 啊嗰啲咁嘅嘢。嗱呢個咧就係我用laser cutter 去 cut 嗰啲木，咁然後咧就冚埋，所以咧後邊咧係有啲插入去鎖住咗嘅。呢個就係個後邊嗰個做法。嗱呢一個咧就大家都知道呢個龜兔賽跑嘅故事啦。咁但係如果你上網睇下或者睇其他嘅書嘅話咧，其實有好多版本嘅喎。咁所以話語言係好有力量，但係咧亦都有好脆弱同埋好唔穩定嘅方法。你講嘅嘢同埋人哋收嘅信息咧，可能係完全兩回事。你冇得控制嘅有陣時嚇。呢個就係後邊啦。呢個咧就係講Bending Power 係講作家游說嘅能力好有 power， 即係好有游說能力，就係講呢樣嘢。咁嗰啲我呢啲咁嘅位咧，呢啲咁嘅物質咧係黃銅嚟嘅，唔係紙嚟嘅。咁我就將佢用黃銅做咗之後咧，就將佢上色啦，同埋轉印啲 text 上去啦。咁就做到咧，好似係一張紙咁樣啦。咁呢個鉛筆咧，你唔可以將個鉛筆咬完㗎，要斷㗎嘛。咁我就要用啲機器咧，係將佢做出嚟，係自己買木自己做，係即係做出嚟嘅。嗱呢個咧係好得意，我好中意捉棋嘅細個嗰陣時。咁但係咧，我唔輸得，一輸咗咧我就會好嬲。咁咧就呢個咧就話教訓話遊戲真係唔好咁嬲啦，係嘛？即係有陣時要學識認下輸啊，咁都冇所謂㗎啦，遊戲嚟啫咁。嗱呢個咧就我有陣時睇 YouTube 咧就見到一隻狗仔咧想過橋，咁嗰個主人咧就 encourage 佢，鼓勵佢走過去，但係嗰隻狗咧就好驚，就冇走過去。咁咧我就睇到呢個之後咧，我就做咗呢件嘢。咁點解咧？因為我覺得有陣時我做嘢咧就太保守，即係唔敢有衝，但係唔可以仲衝得多啲。咁就即係我嗰時咧就因為咁樣咧就損失咗啲機會啦。咁你亦都可以講話亦都可以保障咗好多，刪除咗好多危險，係咪啊？咁你即係兩面睇嘅啫。咁呢個就係即係講嗰樣嘢，即係敢唔敢去嘗試啲新嘅嘢咁我覺得即係我應該係更加勇敢啲，做多啲。呢一件咧呢個啦，你黃色嗰啲咧，好似係個書嘅一部分，亦都係黃銅嚟嘅。咁咧就嗰隻豬喺上面好開心咁就跳舞啦。咁點解咧？就因為係我講嘅嘢咧，就係話好多人斷章取義，將一本書唔理係聖經、可蘭經或者係佛經，即係攞咗一個細嘅部分出嚟，按照自己嘅要求去解釋，咁變咗係斷章取義咧，就係呢一個呢個作品嘅一個主要目的呢個咧就係叫做 Too Smart for Your Own Good。我點解有呢個咁嘅名咧？咁因為我開始教書嗰陣時候咧，有一個我喺度做緊件作品，做得唔係好順利咁啱啱有一個同事行過，咁見到我即係面燶燶咁佢話咁佢知道發生咩事啦咁佢話講咗一句 You are too smart for your own good， 咁就行咗去啦。咁點解咧？咁其實佢就話我因為即係好多時試下呢樣試下嗰樣，咁變咗撞咗嘅時候就唔開心啦，咁就根本唔需要咁試得咁多啦。咁呢個係佢嘅睇法啫。但係我覺得即係話你唔試下唔撞下，唔從失敗去學習咧，你根本冇辦法進步嘅所以呢個亦都係一樣啦，同一個 series。呢個咧
it doesn't work。咁好多時我哋中國好驕傲啊，5000年文化咁樣，咁好多哲學家即係你嘅思想應該係好穩定、好安全啦，係嘛？但係個個人嘅問題唔同嘅，你要即係最後咧，你都係要自己解決你嘅問題啊！冇人幫到你嘅最後。嗱，呢個咧就係一個玻璃樽裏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穀物啊。咁我覺得咧就即係唔同嘅穀物有唔同嘅貢獻，就唔應該話呢樣好過其他嗰樣。人種亦都一樣，係咪啊？咁但係好得意咧就係有唔同咧就有比較，有比較咧就有歧視，係咪？你高矮肥瘦聰唔聰明？咁總之有啲唔同咧，就有比較，就有呢個歧視嘅問題。咁就呢個咧就係話講呢個歧視嘅問題啦，同埋呢個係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負擔嚟嘅，一個重擔嚟嘅。咁我去咗美國咁多年啦，咁有冇受到呢啲歧視嘅情況咧？咁當然有啦，係咪啊？咁但係相對嚟講，因為係我係黃種人，受到嘅歧視係少過我係比較矮嘅歧視。你信唔信都好。呢個咧就係好多時有嚟呢個係我第一次用嗰個 3D printer。我嗰陣時即係幫學校買咗部 3D printer。嗰陣時係$50,000，啱啱出冇。咁我就做咗呢件嘢啦。咁裏邊咧係有個 ball bearing 嘅，你可以轉嚟轉去嘅。咁就話有陣時中國人教，即係唔係淨係中國人，好多時候你拗起嚟咧，氹氹轉，冇影無休止嘅，因為你從咩角度都睇咧都好啦，你都可以揾到好多嘢係幫你拗嘅。咁所以氹氹轉啊，轉嚟轉去都講唔完嘅。呢個就時間唔等你啦，係咪啊？你今日咁靚，聽日唔知點噶啦嚇。呢個係講宗教都唔好講住。呢個咧係大家都知道係永和9年王羲之嘅作品啦。咁當然啦，最熟嗰幾句天朗氣清，為風和暢咁嘛，好開心嘅上得。但係到最後咧，佢亦都講點樣人生苦短啊，生死無常。咁但係呢個係一個好自然嘅規律嚟㗎嘛，係咪啊？咁但係好多時即係你點反應咧，係正面咁反應啊，或者係負面嘅反應咧，就要睇你自己啦。就呢個作品啦。呢個咧就好得意嘅，呢個咧係我攞咗個 grant 去做一個作品。嗰陣時啱啱喺1997年，好耐啦。但係我要講呢個作品咧，點解咧？因為我個同學咧喺 Wisconsin， 佢嗰個阿爺咧有間度假屋。咁我哋去放船去釣魚。咁我哋去到啦，咁就去啲賣釣魚嘅地方買材料啦。咁入到去有一個細路跟住我，咁Wisconsin 郊區，佢都未見過黃種人，未見過東方人，唔知咩怪獸係咪？咁所以咧就睇住跟住我，咁冇所謂啦。咁買完嘢啦，俾錢啦，咁佢行過嚟，咁佢話望住我，佢話你好矮啊！咁嗰個收錢嗰個人咧，可能係佢老豆，咁就想即係趕開佢啦。咁我都冇所謂咧，因為即係細路啫嚇。即係諗乜講乜，童言無忌，咁唔緊要啦嚇。咁我問佢你幾多歲啊？4歲。咁我問佢你知唔知我幾多歲啊？咁佢喺度諗緊。咁我話3歲。咁佢咧就當然愕然咗一陣啦。咁好快脆就知道我係講笑啫，係嘛？咁但係問題咧就話點解佢4歲都咁清楚咩叫做正常，咩叫做唔正常咧？咁呢個好難，即係好難解釋嘅。
呢個咧呢一組嘢咧就係、絕對係冇內容，只不過係玩呢、個科技同埋呢個材料嘅做法。呢個係一個生果盤啦，都幾大下嘅，係一塊過。除咗呢個加落去之後咧，係一塊過嘅啫。咁係我畫咗圖之後咧，你睇到嘅呢個係背面啦。呢個亦都係咧，生果盤咧係好厚下嘅嗰個鋁。咁我會遲啲咧會講嗰個製作過程嘅。呢個咧係第一個model。咁我嗰次係3點鐘，夜晚3點鐘坐喺床側邊，坐喺地下喺度剪做 model。忽然間諗下不如咁樣做啦，咁就呢個出咗嚟啦，就係呢個啦。又係一塊過，除咗呢個又係一塊過。呢個咧亦都係一塊過，真係一塊過。所有嘅嘢咧冇焊㗎，冇扭釘啊，乜都冇嘅。只不過係用呢度咧係扣住嘅啫。咁所以咧你要點樣去接嗰個步驟咧，就要相當準確，唔可以即係咁接㗎。咁我會睇間會有啲嘢咧俾你講嘅。呢個咧就係骨灰盅。咁我個以前嘅老闆咧好不幸咧，佢個仔咧就過咗世。咁就佢叫我幫佢做一個骨灰盅。咁我未做過骨灰盅。咁點咧？咁我去啲殯儀館問啲人啦嚇，睇下啲骨灰盅點樣啦。咁佢哋又好幫手咁啊，介紹我啲。咁就好得意啊！就好多骨灰盅咧，就 golf club 嗰啲嘢gas tank 嘅電單車嗰啲又好多嘅。咁佢就話俾我知，佢中意踩單車，中意跑步咁但係我唔知點樣去即係加嗰啲咁嘅 image 落去嗰件作品度。咁我就認為咧，不如用呢個陀螺比喻生命你知道咧，擰佢就會轉，佢會行，咁又會停。但係你唔知道 exactly 佢點樣轉，自己行幾耐，你唔知嘅。但係你知道大致上佢即係生命一樣。呢個係嗰啲陀螺嘅個 path 個走動嘅 path。呢張咧就係嗰個我做一張台啊。嗰陣時啱啱學咗咧係點樣去焊鋁，點樣去焊鋁啊？咁咧就做咗呢張台。咁你見到咧就嗰個設計咧，呢度有一個罅嘅。咁我啲朋友嚟到我屋企咧，就成日咧都想拱呢個台呢個面咧就 close 咗嗰個 gap， 但係佢上實咗啊嘛，係 part of the design， 即係設計一部分嚟嘅。咁所以咧就係呢個係曾經有人想買，但係我知道我唔會再做，所以我會冇買到。呢個咧就係一個Museum of Art and Design 喺 New York commission 我做一個 goblet。咁 goblet 就係慶祝啲嘢啊嘛。咁我唔知慶祝啲咩啫，係咪？咁我就揀咗美國嘅 Constitution 即係憲法啦。呢個咧亦都係黃銅嚟嘅，不過都做到紙咁樣。咁咧你就見到有啲窿咧係睇到裏邊嘅。咁呢個管咧，呢個綠色嘅嘢咧可以直落去嘅。呢個有嚿石去 balance 嗰個喺頭嗰個 silver 嘅重量，就佢唔會即係唔會咁容易跌到啦。咁呢個係嗰陣時仲未有電腦控制幫我做呢啲嘢嘅，所以呢個係用手去轉嘅，即係做到都幾耐下嗰陣時。呢個係玩嘅啫，即係學習點樣去用呢個啲電腦控制嘅機器啦。呢個咧就係一個西雅圖嗰個收藏家，佢 commission 一啲英國同埋一啲美國嘅
metal artist 去做一啲 fish server。咁呢家咧就喺Victoria and Albert Museum London 收藏咗啦。咁都做咗好耐嘅呢個，好厚嘅銀嚟做。呢個咧就呢個茶壺啦。咁我嗰陣時諗唔到計，唔知做乜。咁我就忽然間見到一句嘢咧，就話即係譯翻中文咧，就話你唔可以喺石頭裏邊揸出一啲血。咁我就將個石頭咧就切開，做咗個細嘅茶壺仔嚇，咁就可以倒兩杯細嘅嘢出嚟，就係做咗呢件作品啦。呢個亦都係一個嘅茶壺啦，亦都係喺Racine Museum 收藏咗呢件啦。咁呢個咧係亦都係用黃銅做嘅。咁你見到咧，我啲黃銅側邊嗰度咧係焊實晒嘅，所以嗰個雖然係好薄，但係因為嗰個形狀咧，令到佢係好穩定嘅。咁我加咗嚿石喺嗰度咧，就即係話你拎嗰陣時咧就比較舒服啲啦，係咪啊？咁好多人都話係咪實用㗎咁其實咧，如果你睇下呢度一個罅咧，佢倒出嚟嗰陣時候咧，亦都倒得好好嘅喎，即係其實可以係用嘅。咁就撩冷啲，但係都可以用嘅。呢一個咧就另外一個茶壺啦。咁啲人咧成日都見到我啲作品咧都好想掂啦，係嘛？咁但係佢哋知道咧就唔好掂啊，因為整爛咗咧就要俾錢㗎嘛，係嘛？咁所以咧呢件咧就係即係引下佢哋敢唔敢喺個撳呢度咁呢個成個壺飛咗去第二度咧咁，即係玩下呢個感覺啫，係嘛？呢個咧就係亦都係俾人一個收藏家收藏咗。咁以前咧啲茶壺咧，你唔用嘅時候咧，係有一個 stop 嘅，去冚住呢個茶壺嘴嘅。咁呢家當然唔會咁做啦，係咪？呢個係以前嘅呢個做法啦。呢個咧亦都係啱啱初學焊呢個 aluminium 嗰陣時嘅作品啦。咁嗰啲窿咧就係變咗咧，係你隻手指可以穿過，就變為一個 handle， 變為一個茶壺嘅 handle， 好似即係 circuit 啲人喺度 juggling 咁啊！呢個咧就嗰陣時啱啱學識咩叫做 deconstructionism 啊，即係嗰啲咁嘅唔同嘅 movement。咁你見到咧啲茶咧好似裂咗唔裝到水，其實裏邊咧係封咗嘅，所以真係可以用嘅。咁嗰時講嗰啲即係學嗰啲唔同嘅呢一個咧就我嗰陣時冇咩興趣做茶壺啊。咁但係我嗰個教授咧就話阮其可你唔做咧，你唔畢得業，咁啊死啦，要做啦係咪？咁啊做咗呢件，咁咧就呢件咧係用一個電鍍方法去做嘅。電鍍個方法點解咧？就話我做一個蠟模，然後等有一個電鍍嘅 tank 裏邊，咁3-4日之後翻嚟，咁即係話你電鍍個厚度夠厚啦，咁你拎翻出嚟用咗啲蠟，咁你咪有個金屬嘅外殼啦，就係呢個啦。咁當然啦，你要加其他嘢啦，個嘴啦、個 handle 啊嗰啲咁嘅嘢啦。咁嗰陣時係我個師傅係嗰陣時係好出名呢樣嘢嘅。咁所以我做咗呢件作品啦。咁就喺New York攞咗個獎，咁啊賣咗。咁嗰個收藏家咧就叫我做一個木盤。咁我嗰時唔識做木噶嘛。咁但係佢俾錢我，咪做啦。大鑊啊！真係好慘啊！真係要慢慢摸啊，點樣去做咧？咁卒之咧就做到啦，咁啊算啦。呢個個 ladle 啦，呢個個盤啦。我係去啲咩啊？啲園藝公司買到呢啲咁嘅石頭啦。咁呢個咧就嗰個消防嗰個銀嘅管咧係直沖過嘅，可以裝到一啲水嘅。咁所以嗰個竹咧係可以生存幾耐下嘅。咁我有陣時我請客咧就做啲即係啲精緻嘅食物咧，就等喺呢度咁，大家都好開心嘅啊。
呢啲咧就係玩視覺嘅啫，玩材料啊。咁嗰嚿石咧就唔係真嘅石啦。嗰陣時係學緊點樣去用 laser 去 cut 嗰啲木頭，點去冚，即係一個學習過程啊。呢個亦都係，嗱呢個亦都係啦。嗰陣時啱啱就係，亦都係買咗個 3D printer，咁啊做咗呢幾件作品啦。嗰陣時啊，Lee Sensei都嚟咗，係用過啊。呢個咧就話commemorate 我決定去美國，咁就變咗咧即係開咗好多機會俾我，就係呢件呢個盒嘅原意，飛過海洋啊！呢件咧係一個即係installation 啦，係做一個紙袋啊。咁呢個咧係用俾 Smithsonian Museum 收藏咗嘅 Washington DC。咁我做嗰陣時候咧，就點解咧？我叫做 baggage 咧。咁因為我好記得嗰陣時中大1、2年班，咁啊畫國畫，咁啊好啦，揸起支筆做乜好啊？有咩未做過啊？咁就即係停咗，即係唔知點做。咁即係話你係好有呢個傳統歷史咁豐厚，但係你揸起支筆你都唔知點做。你點樣可以有啲咩突破咧？咁細個反而話畫質似啲就得啦，咁樣點樣做咁好簡單係嘛？咁但係即係話你去到大一咁就大一大二咁揸起支筆做咩咧？咁所以話係有個好好嘅好豐厚嘅傳統，但係好多時咧亦都係一個掣肘嚟嘅。呢個係個做嗰個過程啦，係慢慢打嘅，完全冇。好多人以為我係鑄出嚟或者係電鍍，但係打出嚟嘅。嗱，我呢個啲名咧好多時即係比較混亂啦，咁我就印咗出嚟就 Computer Aided Design 就 CAD 啦，電腦輔助設計啦。所以你見到我啲畫嗰啲圖咧，電腦畫圖咧就係叫做 CAD， 用電腦去控制做嘢咧就叫做Computer Aided Manufacturing。咁 CNC 我成日都講啦，就係 CNC machine 就係電腦數控嘅機器。咁我好常用嘅，你會睇間會睇到噶啦。咁咧就我好用好多嘅電腦嘅。咁譬如話呢一個咧，呢個茶壺咧，咁我首先點樣去做到咁準確嘅一個錐形咧？咁就係因為我可以係用電腦畫咗呢個角度，咁就我可以有一個 layout。咁我根據呢個 layout 咧，我就可以做出一個錐形咧係一模一樣，好準確嘅。嗱呢個咧就即係話用我依家係用一個 software 叫做 Fusion 360。咁咧就你可以係畫啲圖啦，亦都可以製造一個立體嘅模型啦。咁你做完一個立體模型之後咧，呢個軟件咧亦都可以幫你做一個所謂嘅G code G A B C D E F G 嘅 G code CODE right。咁咧就係即係話係一個點樣去教嗰個機器行左行右行上行落行得幾快，即係一個程式啊！你睇到呢度啦，即係轉左轉右。X 去到幾多 ，C 係去咗幾多，咁咧就咁我個機器咧就知道點樣做，係咪啊？咁咧亦都除咗佢寫咗呢個程式之外咧，佢亦都可以係點樣咧？係simulate 俾你睇睇，咁睇下有咩錯，因為你用嗰啲機器咧好危險嘅，因為你撳咗個掣咧，佢你根本冇可能控制到佢嘅。咁你所以咧，你一定咧要
喺未做之前咧，有個 simulation 睇清楚點樣有咩錯誤，點樣去改，呢個好重要㗎。我幫一個medical school 做一個 titanium tubing 去醫癌症，咁佢 send 咗一個醫生過嚟同我做，咁我教佢點做。咁佢寫嗰陣時候咧就寫錯咗，instead of 0.2咧，佢寫咗2，咁就撞機啦，火花咁飛。好在我喺側邊就撳熄咗嚇。咁亦都嗰個機器咧，亦都有即係超過某一個能量嘅話咧，佢亦會自動熄嘅。咁所以佢係喊啦，冇辦法啦，即係損毀唔係好大，冇問題。咁呢個咧係呢個程式啦。咁呢個咧係我哋用嘅機。咁你睇到咧係都好犀利㗎。你見到咧係有唔同嘅 MU 可以自動轉嘅。以前咧就要逐個唔同嘅 MU 咧就要去轉嘅，呢家咧自動轉嘅。我反而中意咧呢個咧就係用呢個 CNC mill 去 mill 嗰個 frame 嘅。呢個咧就係嗰個 lathe CNC lathe。咁咧我做嗰個圓形嘅地方咧就用呢個做啦。嗱，我首先咧就畫咗嗰個圖啦。呢個係上面即係唔使睇重複啦。嗱，呢個咧就係你見到咧其實我亦都將裏邊咧係挖空咗嘅。咁你見到咧中間咧有條柱嘅，咁咧就有螺絲瓦嘅，所以將兩個連埋做一個空心嘅一個圓形，就係咁嘅啦。咁呢個咧就係用我未描呢個作品之前咧，就用個 3D printer print 咗出嚟睇下點樣先，然後先正描，因為你描嗰個時間長好多，你 3D printer 印出嚟就快好多，所以即係睇睇先。咁咧呢個係我哋大學嘅陽極氧化嘅一個 set up 啦。咁咩叫陽極氧化咧？其實好簡單嘅，經過一個即係處理咧，將嗰個鋁嘅表面咧產生咗好多氧化物，好多窿嘅。咁你變咗咧，等入啲 dye 嗰度咧，啲染料度咧，佢自然咧就會吸收到啲顏色。咁你亦都可以咧係好似畫水彩咁畫上去嘅。嗱，呢家就進行緊啦，大約需要45分鐘左右嘅啫。咁做完之後咧，就拎出嚟做啦，咁就變咗呢個啦。所以藍色嗰啲咧，係咪都係鋁嚟㗎？呢個亦都係鋁嚟㗎，呢啲係鋁嚟㗎，呢啲係鋁嚟㗎。咁呢啲係我喺側邊喺出面，我個花盆裂咗，幾好用喎。咁我用咗嗰個花盆，嗰啲碎石。呢個咧亦都係用呢個舊嘅 milling machine。咁我反而咧就中意呢個多啲，因為咧呢個咧就比較 basic 啲，入門咧就相當好嘅。我新嗰個咧就真係太繁複，即係變咗嚇驚啲細路、啲學生。咁呢個咧就我用呢個咧就首先畫咗個戒指個圖啦。咁呢個咧就係瞄完之後嘅情況啦。嗱，呢個咧就係我首先轉咗個窿，然後做絲瓦啦。咁然後咧就開始呢度出嚟啦。做完一半啦，反轉啦。
點解唔喐嘅？咁要另外一邊啦。咁咧你就有呢樣嘢啦。咁你就切咗佢出嚟，因為你一定要有3個地方，2、3個地方支持住佢。如果唔係，佢跌咗出嚟噶嘛，係嘛？咁所以咧就呢個係一個製作嘅問題啦。呢個一樣做法啦，咁啊變咗呢個戒指啦。呢個亦都係同一樣啦，因為呢個幾大下㗎。咁我哋個機好大，但係始終唔可以一大塊瞄晒咁大塊噶嘛。咁所以要分開2步嚟做啦。咁做完之後咧就要焊起佢啦。咁同埋上邊係圓嘅，下邊係尖嘅。咁你點樣做咧？咁你要審計啦，就點樣去壓佢啦？點樣去做屈嗰個角度啦？咁整完之後咧就要焊埋佢啦。咁然後就變咗呢個啦。呢個咧亦都係啦，一樣啦。嗱呢個咧就好得意嘅，我用一個 software 咧就叫做 Parametric Programming。咁即係話個意思就係話，以前咧你畫圖咧，你想改咧就一定要即係差唔多重畫嘅。但係呢一個 software 咧，你擺啲咩入數落去咧可以改嘅。你一改咧，其他所有因為呢一個數目而產生嘅作用咧，冚唪唥一樣一齊改嘅。所以你見到我可以打橫打棟，點樣去拉長拉闊，完全可以改嘅。咁就好適合我嘅創作方法，因為我成日變嘅，我唔知今日唔知聽日事，點樣去捉摸，點樣去嘗試咧，就係呢一個。就係呢個問題啦。嗱，所以咧就用 CNC mill 啦，大約1/3喺後邊 mill out，即係鏟咗大約1/3嘅厚度。咁你變咗咧，你接嗰陣時候咧就易接好多啦，係咪？如果唔係根本冇辦法接到嘅。嗱，呢個開始慢慢接啦。咁我好清楚咧，就係我好注重即係話你用咩材料，因為唔同嘅材料有唔同嘅特性。你用錯材料咧，你根本你做唔到嘅。咁所以咧，我好清楚就寫開，即係幾多嘅 alloy 係5052 aluminum alloy。aluminum 有7種，大約有7種唔同嘅主要 alloy。呢個係5嘅 alloy，就大約係咁厚。咁我記實晒嘅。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我調轉頭我就唔知做啲乜㗎啦。嗱，咁呢個學生幫我揸住啦，咁我就開始接少少先。你唔可以接一部分，逐步分嚟做，而係要全部慢慢一齊接㗎。呢個好土炮喎，係咪？但係好有效喎。咁啊啲學生幫手啦，即係揸住，咁我就即係壓少少咁樣壓落去。low tech high tech 係咪？就做咗呢個茶嗰本啦。嗱，呢個咧嗰個 powder coating 咧係FDA approved 嘅，即係嗰個咩 FDA 係咩啊？醫務局批准嘅，可以擺食物上去嘅。即係有啲 powder coating 咧係唔可以等食物落去噶嘛。咁你要用一啲即係可以等食物落去嘅 powder coating。呢個亦都係啦，呢個原本就係咁畫，個圖就係咁嘅啫，好簡單，係嘛？你見到咧，呢個咧就屈咗下邊就支持嗰個盤，呢個咧就屈咗上邊，凸咗個蘋果出嚟，就係咁嘅設計啦。我哋有個係4尺乘8尺嘅laser cutter， 咁我好多時候咧就用佢嚟做呢啲 paper model。咁我隻貓啦，omelette 佢叫 omelette， 咁我好傷心嘅走咗啦。咁呢個係嗰個 paper model 都幾大下。
呢個係戒完之後嚇，咁你要慢慢清理啦，要退火啦，咁然後諗下計點樣去壓啦。咁我嗰陣時咧有個好細嘅日本車，咁我個 sister jet 我就揾咗嗰架車個 sister jet 嚟做啊，用得好好啊，好快，即係好方便啊，唔需要咩high tech 嘅機器，就做咗呢個盤啦。呢個咧亦都係一塊過，咁就係呢個就係嗰個畫圖啦，嗰個 CAD 啦，用電腦畫嗰個平面圖啦。咁呢個咧就係唔同嘅 model 啦。我因為想睇下唔同嘅範數、唔同嘅角度點樣咧，咁我就做咗呢個只一科係一半嘅。好高壓嘅水出嚟，但係嗰啲水裏邊咧就有呢啲abrasive material， 呢度可以 cut， 即係可以 cut 呢個金屬或者係石啊咁。咁今次去武漢咧，見到一個版畫嘅，唔係做壁畫嘅一個老師咧，佢就係用呢啲咧係界一啲雲石啊，咁又砌咗個壁畫，做得好精緻嘅，好得意。嗱，呢個界完出嚟之後咧就咁樣嘅，就冇呢個 laser cutter 咁清楚，即係冇咁幼細啊。但係我都唔介意，因為有陣時咧，如果太幼細嘅話咧，反而啲材料咧就會逼埋一齊，反而仲係唔好啊。反而即係大啲窿咧，就反而更加好。咁咧亦都自己諗計啦，點樣去壓啊？咁同埋咧，我一定好keep， 你睇呢度睇唔到，我所有嘅過程咧都寫晒喺邊個位，幾多度，我 keep 晒所有 record， 即係嘅過程㗎。做咗就呢個啦，咁呢個咧就話大家都知道啦嚇。The case of painting is easy when you don't know how, but very difficult when you do。我好贊成嘅呢樣嘢，係咪？好啦，咁咧就係呢個就係咁多啦。多謝各位如果有咩發問咧，就盡量發問啦。多謝阮老師嘅分享。台下知道有好多朋友都想分享啦，或者想發問嘅，咁可以舉手示意，我哋同事會遞一遞咪俾你嘅。呢西西有咩問題啊？冇嘢問。呢西西會冇嘢問？等我嚟啦，等我嚟做第一個發問先。我陳玉強啊，做咩望住我？我當然啦，係啊。你好似當我 OK 出席咗啦。我想問咧，我睇你嗰啲因為你同我同學嚟噶嘛喺 CU， 咁啊讀 fine。可唔可以除咗個口罩聽唔係好清楚 ？OK， 因為我感冒，我唔敢。OK， 其實除咗咧，我都係聲沙嘅。OK， 喺中大嘅時候咧，就係讀 fine art 噶嘛。咁你去咗美國之後咧，就叫做金工啦。咁你嗰啲 reference 咧，究竟係你將自己睇成係 sculptor 定係 designer？呢個好得意嘅問題。如果你睇翻 Bauhaus， 佢第一個講就係話 craftsman 同埋 artist 就冇分，大家聯合去社會貢獻，做一啲嘢咧，大家可以用，可以享受嘅。就我就覺得即係。好多係 overlapping， 好多係共通嘅，就唔需要咁執住喺即係我係咩咧咁，我就覺得唔需要，係咪啊？呢個係Bauhaus嘅講法啦。咁而家呢個世界亦都好多人覺得 design
同埋 fine art 係有分別噶嘛？咁當然有分別啦。係咯，當然有分別咁所以我個問題咧就係、其實我唔係要逼你揀，我只不過我知我喺度睇咧你嘅 reference 啦，有成個美術或者設計界嘅 movement 作為 background，嗰樣嘢就 postmodernism 咯，應該即係再加 pop art deco。我睇到好多好似係 Memphis design 嗰啲趣味喺度，所以我想問即係話你嗰、個主要個 style 上面嗰個嘅 reference 或者你嘅興趣係咪都幾受呢個影響？我就咁睇嘅。我就覺得藝術係 serve 唔同嘅 function， 喺唔同嘅時間有唔同嘅需要。咁我就係好投機主義嘅人，即係話我嗰陣時係有啲咩嘢要講嘅，有啲咩興趣嘅，我就做嗰啲，我就唔會我就唔想話即係lock 定一個 reference 或者係一個 style 去做。我覺得嗰陣時要講啲乜嘢，我中意啲乜嘢，我就做乜嘢。咁就係我變咗係點啊？見到咩好嘅嘢我就揀去點樣去用。我唔理你係東方嘅又好，西方又好，乜都好。咁變咗係我所以我係即係投機主義者，即係話你見到邊啲好嘅我就收納，邊啲係嗰陣時適應我個感覺嘅，咁我就做。咁就未必話一定係我見到有好多即係人咧係做一啲 style， 做一啲作品咧係好固定，咁我就死梗嘅，我就唔即係好難所以我家姐同我講過，佢話你冇可能有女朋友啊，因為我成日變嘅，我成日即係想要嗰樣做啊，嗰樣做啊，嗰樣，咁啊死啦咁點咧咁？贏晒啦，袁生。唔係，我第二個問題啊，第二個問題因為我見到你咧，你經歷過好多即係百廢待興，即係話冇好嘅工具嘅時候啦。譬如好似以前中大乜鬼都冇噶嘛，係啊係啊，乜都要自己整同埋要諗。咁我見到咧，你嗰陣時做好多手，即係你用對手咧，同埋自己製造啲工具，嗰個能力咧要好強咯。即係話咧冇，你要由冇變成有。好啦，咁樣佢睇到嗰啲今日你嘅 presentation 咧，就其實都幾重嘅，即係 machine made 嗰件事咧係好重。好啦，咁我跟住我問題咧就問想問咧就係 AI 時代嘅來臨咧。咁而家你 machine made 咧都叫做人再加機器啦。而家就好似係 machine 唔係人加 machine 再加 machine 再加機器咯。咁你點樣睇？即係話嚟緊嗰個世代，你而家做緊嘅嘢咧，將會有咩 further 嘅變化咯？嗱，我有一次去德州，去 Texas 做一個講座，講完之後啲同啲教授啲 graduate student 去食飯，咁有個 graduate student 坐喺我側邊，咁佢問佢話：袁其浩 ，Have you ever get your hand dirty？我話嚇咩意思啊？咁佢就認為我撳架機好似即係啲科幻片咁撳嘅 synthesizer 噔噔噔咁就嘅嘢出咗嚟，唔係嘅，即係話你要做個機器，只不過係一部分。你做咗出嚟之後咧，仲有好多嘢要做嘅。譬如話嗰嚿石我用機器轉或者點樣好鑄造咗出嚟。咁我要點樣去改變佢，加強佢某方面嘅質感，或者個 shadow 或者點，然後咧就點樣去籌劃邊度要咩色點樣食。其實有好多嘢咧係後補，即係唔係機器做唔到嘅，機器只不過係一部分，係咪啊？我覺得即係話我嘅時間有限，我嘅精力有限。咁我讀中大嗰陣時候咧，即係跟啲先生學嘢啦，係嘛？咁即係好土炮嗰啲諗計咁好開心㗎！即係我而家都仲話，你見到我即係接嗰個盤嗰陣時，嗰個係咩啊？
嗰啲咪就係手工啦，就要諗計啦，好多嘅，即係你背後睇唔到嘅咋，係咪啊？咁我覺得如果係機器係幫到我做嘅話咧，我覺得係點解唔用咧？咁同埋咧亦都你睇翻 architect， 譬如話貝聿銘咁，咁佢係咪唔識啲石啊啲嘢咧？唔係喎，佢對材料係好有認識嘅喎。咁佢啲即係佢叫啲人起嘢嗰陣時候，佢知道點樣去啲材料點樣用。你唔係淨係設計喎，佢要對嗰個材料有認識，對嗰個physics 方面或者 chemistry 方面都有個認識，先至可以做到嗰樣嘢。咁你做呢個我用呢個機器嘅時候，亦都係一樣要知道，即係話嗰個材料做完之後點樣去做啊？係成個過程嘅一部分，唔係大部分，而係一部分。咁我覺得如果係有幫助嘅，我覺得可以用啦，係咪啊？呢個係一個趨勢嚟嘅。咁我亦都唔反對，即係有人係用手去做。我有啲學生好簡單，做好簡單嘅嘢，用啲 rubber 黐埋做得好靚。咁我唔會話點解你唔識用電腦畫圖啊？咁唔需要嘅喎。係咪？即係各人有各人嘅需要做法。咁但係如果為我嚟講咧，我就即係嗰陣時，即係喺仲教緊嗰陣時候，有咁多機器，咁我就一方面係想學啦，一方面我覺得亦都有用得到，咁我就用啦，係咪啊？咁依家我搬咗啦，退休啦，咁搬咗去加州啦，乜都冇嘅喎。咁我依家就要諗計啦，點樣去用最少嘅嘢咧？咁回復翻中大時代係咪啊？咁呢個係反反覆覆，即係你要諗計解決自己嗰個問題咯。咁我覺得亦有好有唔好咯。咁變咗依家我反而將嗰個設計簡化啲，唔好做得咁複雜。我開始嗰陣時候咧。因為我有啲 science background 咧，我去到美國，我學得好快。咁我做啲作品咧，係冇有理冇理咧，冚唪唥啲抌啲即係唔同嘅技巧落去，變咗咧就唔係咁好啦，係咪啊？即係唔係一個技巧嘅表現，而係你嗰個藝術嘅表現就兩回事。咁反而呢家反而仲逼我真係諗下點樣去簡化嗰個形象，咁可能從寫小説去到寫詩，係咪啊？咁呢個係一個好得意一個轉接，係咪？我明白你咁啊，即係多謝你問呢個問題哎呀 AI， 我今日搭的士嚟先同個的士司機講過，唔知點解佢會問我呢樣嘢，我都唔明。咁我啱啱喺武漢教完啦，咁咧就其中一個責任咧就係幫佢哋寫呢個論文啦。咁好笑咧就係我睇落去，我已經知道一定係 AI。點解咧？因為你就算係 AI 都好啦，你要俾啲資料入去，佢先至可以同你玩噶嘛。你冇揼唔到資料落去嘅話咧，你點撳都係即係花言巧語嘅啫嘛，冇呢個內涵嘅。咁你一睇落去咧，哇，寫得好天花龍鳳，但係你唔知佢講乜嘅。咁你一定係知道係 AI 啦，係咪？咁佢 AI 係好有好處，都即係我相信亦都係。正如火一樣，你可以用得好，用得唔好。每樣事都有兩面。咁我覺得即係話，依家係對嗰個舉一個例，又係講翻喺武漢教。咁有一個舊學生咧，喺嗰度個學生咧就開始教 3D printing。咁好啦，我話哇幾好喎！
進得幾好喎，做得即係畫得幾複雜幾好喎。咁佢話唔係啊，喺 open source 兜翻嚟，偷翻 AI 偷翻嚟嘅咋。咁啊印教下對印嘅咋。我話嚇，咁啊唔知喎。咁呢個 AI 係即係話係幫到佢哋做到一啲嘢出嚟，改變到一啲嘢出嚟，但係亦都係可能 cut 短咗佢哋一個學習嘅過程，唔係從基本真係去即係着實咁去學到啲嘢。咁呢個係好可惜嘅一個缺點嚟。咁但係呢個時勢所趨，冇辦法咧叫咁我前年喺台灣做一個講座，有一個學生就係問呢個問題，就 AI 係咩咧咁？我唔識答，大佬即係太，我亦都唔係話嗰方面嘅專才我只不過學識即係用下啲電腦嘅機器啫不過即係見到 AI，我有個學生影咗啲相，咁佢嗰件嘢都幾得意啊，要掛起嚟影嘅。咁有啲魚絲，咁以前咧就要慢慢 click 啊嘛，即係改走嗰條魚絲。佢依家2秒鐘搞掂。咁你接唔接受啊？咁好咁，梗係要接受啦，係咪啊？咁亦都有好嘅地方，即係無可厚非，係嘛？仲有咩問題咧？唔使客氣喎。阿阮老師，阮師弟，唔係阮老師，老師。咁咧，我睇你嘅作品咧，都係好即係好流暢、好輕快，係咪？啲顏色好粉色，即係比較係感覺上邊係唔係好厚重嘅一件作品嚟嘅，唔係好厚重啊。嚇！咁但係再睇翻你做嗰啲摺紙啊，嗰啲 aluminium 啊，我唔知係有幾厚啦，但係感覺上邊佢係好厚重嘅。係啊。雖然 aluminium 係喺金屬裏邊係最差唔多好輕嘅一件金屬，咁但係感覺上面都係厚重噶嘛。咁即係話顏色對你嘅作品咧，我感覺上面啊係好重要嘅。即係你上色。哇！我想問一問，我唔係問呢個真定假。我想問一問你點樣上色嘅？我有一個好好嘅金工朋友，咁佢話：哇，咁你用啲顏色好好嘢喎。咁我色盲嘅，差唔多。我真係唔識點用色㗎。我係即係隨機應變，覺得咁樣就咁樣，係好直接去用嘅，唔係點樣講啊？唔係，我想問嘅咧，嗱，你係唔識用色，但係你點樣上顏色啊？個技巧，我就係講技巧啫。好嘅，嗱，嗰個技巧咧好得意嘅，譬如話講我翻第一幅嗰隻兔仔咧嚇，273嗰個咧，嗰個咧就係直情咧係陽極氧化之後咧，咁個表面咧有好多窿啦，咁我就直接咧就等落嗰啲染料度，即係直情好似 tie dye 咁啫嘛。咁佢就會吸收到嗰啲顏色。咁但係咧，譬如話嗰個Even Rabbit Love Money 嗰個咧，我就複雜好多啦。點樣複雜好多咧？因為我唔係用直情染，我而係咧將差唔多可以畫水彩咁畫。我可以畫啲顏色上去，我亦都可以唔中意嘅話咧，我可以用一啲鹼性嘅液體咧去 bleach 咗嗰啲顏色出嚟，我再畫過。咁所以咧係一個好幾複雜嘅。咁同埋有陣時即係話染料係有限嘅顏色，你可以混合點樣都好。但係我做嗰個石嗰個時候咧，冇咁嘅顏色嘅，咁我要諗計啦，點樣可以咧？咁我就走咗去塗塑室，就攞咗佢哋啲嘅 iron oxide 氧化鐵，咁就舂碎佢，咁然後咧就加啲水落去，咁咪就染色啦，咁就都得喎。係，本來我最後嘅問題就係問喺你嗰嚿
石頭係點染色嘅，點樣畫出嚟？你講咗啦嚇。因為其實我以前都畫好多石頭啊嘛，我覺得你畫得好過我啊嘛，咁所以我就想知道啫嚇。咁冇乜特別嘢啦，唔該。唔好咁講，唔好咁講。阮老師亦都要問你一個問題，就係講顏色，我就想問生鏽。如果一個譬如我哋日常生活裏邊都見到啦，譬如有啲鐵閘咁甩咗啲油漆之後咧，不斷係1年、2年、3年、10年就喺度生鏽啦。因為不斷接觸氧氣咧，佢就繼續生鏽啊嘛。有咩方法可以停止佢唔生鏽？哇！有2個方法。第一咧，你就去用呢個 Corten steel 呢個嘅 alloy 咧，你生咗鏽之後咧，嗰啲鏽咧係一個保護作用，就唔會繼續生鏽。我哋一個新嘅校園咧，即係個建築物咧，就係用嗰個做嘅。咩嚟？再講一次個 Corten Corten 呀，係一個鐵嘅一個 alloy。咁佢生鏽之後咧，就有一個保護作用，就防止啲氧氣繼續氧化嗰個鐵。咁我哋嗰個建築物咧就係用嗰個啦。成個 building 就外邊咧就係用嗰個，所以冚唪唥都係鏽嘅色，好玩嘅，好靚嘅。仲有咧？你話有2個方法啊？啊係喎，咁對咧有好多好多方法去保護嘅。咁譬如話最簡單啊，即係我就好多時候咧就用fixative。fixative 即係話你畫 charcoal 之後點樣去用 fixative 去保護佢咧？保護得好好㗎，但係問題咧你要用2邊，你唔可以做一邊。你做一邊嘅話咧，後邊咧都會湊過嚟，係咪啊？咁做呢個係最簡單嘅。咁亦都有啲方法咧，譬如話我一個同事咧，就去啲車行啊買啲透明嘅 lacquer， 佢就自己噴上去，開稀佢噴上去，咁一薄一層嘅啫，就唔係話即係好似一個好厚嘅膠住佢咁，咁亦都保存得好好嘅。我再想請教啦，你講嗰啲咧我都知嘅，特別係 figurative 嗰啲啊。但係咧，其實佢噴落去咧，係將嗰個鏽咧，本來佢係好鬆好粉咁樣噶嘛，嗰啲鏽啊嚇。但係一噴嗰啲嘢咧，係死晒嘅個顏色，即係本來佢未噴嘅時候咧，有陽光啊，有咩照落去嘅時候咧，佢係好唔同噶嘛。但係一噴之後咧，全部平晒嘅。咁呢個係一個現實嚟嘅，一定係咁噶啦。我哋做金工做呢個 patination 嘅時候，譬如話銅染綠色，咁你一加啲蠟上去啊，咁已經係變晒色噶啦。咁你唯一可以做嘅咧，就真係用 Corten 嘅啫。咁就一定係保持翻嗰個鐵鏽嘅嗰個顏色。咁啊，嗰啲係啦，用 Corten。OK， 多謝。你好，袁老師。我純粹咧想即係聽下有冇得分享下咧，你教育工作同埋你個藝術創作咧，有冇得話點樣平衡啊？或者係 in terms of 個時間，或者係你個創作理念各樣嘢，即係喺教育嘅時候有教育嘅一個你啦，做創作嘅時候有做創作嘅一個你啦，點樣去平衡或者係去兩邊都互相增長咧咁樣。你教書咧就，尤其是呢家咧，真係嗰個paperwork 好多嘅，即係行政方面嘥咗你好多時間。咁你即係做創作嘅時間咧係好少嘅。所以真係好多時我真係10點11點先翻屋企嘅。咁呢個係你要
如果你係有衝勁嘅話咧，即係有計仔諗想去做嘅話咧，你就唔會覺得點辛苦，你會繼續做。咁啲學生咧，通常嚟講咧都相當好嘅。咁你同佢傾偈啊，或者教下佢咧，都好開心嘅。咁你就唔覺得辛苦。咁你同佢一齊做啫嘛，大家喺個工作室裏邊。咁譬如話你頭先睇到要幫手啦，咁咪就揾兩個咁啊同佢幫手，係咪啊？咁就即係幾開心下嘅。咁就好難分到嗰條界。咁但係即係始終呢個係你嘅工作啊。咁你有收入，你就要俾翻啲時間落去啦，係咪？咁亦都我可以用到佢哋啲設備啊、剩啊咁都作品係少啲㗎啦，冇辦法㗎啦。但係呢個係你嘅責任嚟㗎嘛，係啊。咁仲有一個第二個問題係咩？好嘅，仲有冇問題咧？咁我哋今日咧嘅時間亦都差唔多啦，再一次多謝阮老師，同埋多謝大家抽空出席。